比二手樓咧仲要平4至5千蚊一平方喎，真係出現咗新舊樓價錢倒掛嘅情況啊！呢個露台望翻出去，哇，幾開闊啦！然後一個南北通嘅大廳，超級舒服。主人房都可以走到南北通，佢同呢個廁所形成南北通啦。講緊依家最傷心嘅咧，都係走兩年買呢個樓盤嘅嗰啲走皮嘅業主啦。咁咧。Hello， 歡迎收睇華姐睇到日記，我係阿 Ben。今日咧係嚟到珠海金灣航空新城呢度啊，帶大家睇翻一個寶藏樓盤啊。點解咁講呢？因為呢一個樓盤推出咗一批特價，真係非常之吸引啊！單價咧先13,800蚊喺一個平方啊，比二手樓咧仲要平4至5千蚊一平方喎。因為依家二手掛牌嘅價錢都要17,000至18,000一個平方啊，真係出現咗新舊樓價錢倒掛嘅情況啊！咁佢咧就係粵海10貴府啦。咁咧呢一個樓盤依家賣緊嘅咧總價真係90萬就有一個兩房單位咯，108萬咧就有一個3房1衛，130零萬就有3房2衛啦。咁我哋一陣間先詳細帶大家上去睇下啲戶型先。咁我依家身處嘅位置咧就係我哋呢個航空新城嘅華發商都同埋我哋呢個市民藝術中心呢一個位置啦。咁樓盤咧正就喺呢一個片區隔離2條馬路一個位置，咁行路過去嘅話，大約都係5分鐘左右一個距離㗎。咁呢一個片區咧，可以話真係成個金灣區嘅中心再中心位啦。相當於咧政府打造嘅咧，都係珠海市一個新市區嘅位置啦。可以見到咧，成個片區嘅呢啲建築啦、城市面貌啦、公園綠植咧，都係非常之靚嘅，甚至乎做到比呢個香洲區主城區仲要靚，因為呢一個區域咧係全新發展嘅區域，所有見到嘅嘢都係新框框㗎。咁平時如果你住喺嗰個項目嗰度，食飽飯落嚟散下步，坐喺呢度摘下太陽啦，嘆下咖啡啦，散下步啦，都係非常之舒適嘅喎。咁我哋望到前面呢邊咧，就係我哋呢個藝術中心、藝術館啦，包括一個歌劇院嚟嘅，仲有我哋呢個珠海每年咧都會舉行嘅2至3次一個無人機表演啦、音樂噴泉啦，都喺呢一個位置呢度展覽嘅。所以話呢度都係屬於一個地標嚟嘅咯。包括我哋一啲圖書館啦、華發嘅商務中心啦，同埋我哋一啲行政嘅政府大樓啦、稅局啊各方面呢啲都係非常之集中嘅喎。咁相當於住喺呢一個片區咧，我哋所講嘅航空新城 A 片區啦。咁所有嘅呢啲生活嘅配套啦，都可以係10零分鐘左右就滿足得到㗎。嗱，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金灣最大嘅華發商都啦。咁呢個商都啦，可以睇到嘅呢啲餐飲啦、奶茶鋪啦、火鍋店啦、買衫啦，包括我哋嘅尖房啦，上邊嗰個24小時降7啊，即係24小時都營業嘅健身房，7日相當於係全年無休啊！中意做 gym 嘅朋友咧就非常之合適啦。仲有中意食嘢、中意行街，我覺得咧住喺呢邊，無論係度假或者係養老啦，包括我真係想長期嘅呢個居住啦，都係非常唔錯嘅一個選擇嚟嘅呢邊。好合適我哋啲香港嘅街坊朋友咯，因為佢靜得嚟咧，又係配套比較齊全啦。如果我哋由呢個港珠澳大橋揸車過嚟呢邊嘅話，車程嘅話，大約咧都係25分鐘左右至半個零鐘啦。因為我哋由港珠澳大橋走紅河大橋，全程高速就係落到金灣呢一度嘅啦。咁我哋依家過去項目嗰度睇下先。好啦，依家係嚟到我哋營銷中心呢一度啦。咁佢喺我哋一期樓下呢邊嘅。咁我哋可以入翻去，大概同大家講講我哋一個地圖嘅位置啦，同埋我哋沙盤嘅，會比較直觀啲去了解得到。咁我哋呢邊啲樓咧，樓下全部呢啲都係臨街啲商鋪嚟嘅。咁依家目前咧仲未一個招商引進營業嘅狀態啦。咁嚟緊預計都係明年就會慢慢開業噶啦。咁其實對面嗰度咧，啱先唔記得同大家講，都有我哋嘅港澳直達巴士嘅，咁就喺呢度等啦。咁直接可以翻到港珠澳大橋關口，同埋我哋去到香港入邊境內嘅。咁我哋再入嚟，咁嚟單我哋呢個售樓部呢一度啦。咁我哋大概先睇睇個位置啦。
嗱，呢度咧就非常之清晰咁了解得到啦。咁我哋依家樓盤嘅位置就喺呢度，粵海十貴府啊嘛，咁都係國企一個發展商。咁我哋啱先開鏡咧就係前面呢度市民藝術中心，中間咧係隔咗一個其他嘅項目嘅。咁咧可以睇到佢所有嘅配套啦，非常齊全，都係周邊嘅啦。5大嘅商圈啦，7大嘅公園配套啦，即係話公園就有7個，相當之多噶啦。9所民生嘅機構，13所教育機構，即係話小學、中學讀書呢啲啦。咁我哋大概講嗰個眼咯。咁依家我哋嚟睇翻我哋項目沙盤嘅位置啦。咁佢成個項目咧總建築面積圍度係約25萬平方米嘅，佔地面積先6萬平方米，唔係話非常之大咯。容積率去到2.77左右，綠化率咧32%啦。一共總戶數咧先1538戶左右啦，咁由我哋嘅塔樓同埋板樓去組成嘅，全部都係精裝交付到俾我哋啦。咁都係自己粵海嘅一個物業管理公司嘅，總共由3期組成嘅。咁我哋1、2期已經全部賣完嘅啦，依家主要賣嘅咧，我哋最新嘅第3期啦。3期佢係由我哋2棟嘅小高層洋房，都係板樓啦，同埋3棟咧高層嘅塔樓，再加1棟商業去組成嘅。咁我哋依家主推嘅咧就係我哋第5棟啦。第5棟佢又係我哋2梯5伙嘅一個設計喎。咁最細嘅咧就係65平方嘅2房1衛啦。咁過到嚟咧就係我哋76平方嘅3房1衛，同埋77平方嘅3房1衛。再大啲就係89平方嘅3房2衛南北通嘅衛。依家咧主要嘅咧就係呢幾個單位啦。咁我哋依家唔講咁多，過去樓盤度睇下。好啦，依家係嚟到我哋3期嘅呢個屋苑裏邊啦。咁入到嚟咧，呢個屋苑先5棟樓嘅，一眼就望晒，唔係好大嘅啦。呢啲園林綠化全部都係好晒嘅，因為咧已經係入咗伙嘅一個狀態嚟嘅。咁都有啲業主已經係住喺入邊裏邊嘅啦。咁左手邊呢2棟咧係啲小高層嘅洋房啦，全部為大積為主嘅，90至100幾平方就唔係今日要睇嘅啦。咁呢個屋苑咧缺點都非常之明顯啦，佢唔係好大，就冇會所，同埋呢度呢一區冇泳池，泳池嘅話喺隔離嗰區嘅。咁當然啦，我哋呢度啲業主一樣都可以用嘅，行翻去隔離啦。咁呢度就做翻一啲小朋友玩嘅兒童遊樂設施啦，即係滑滑梯啊，或者係啲簡單嘅健身器材啊呢啲咯。咁我哋主賣嘅咧就係隔離嗰度5棟啦。咁同呢度1棟係一樣嘅，示範單位就做喺1棟。我哋睇嘅話就上1棟嘅示範單位嗰邊去睇。咁我行翻過嚟望到，其實依家整體上嘅呢啲清潔度、整潔度啊，各方面維護得都係唔錯嘅呢一個物業啊。咁佢嘅物業費係3蚊一個平方啊，咁100平方圍到300蚊咯，都係相當於真係珠海一個標準水平啊，基本上都係3蚊嘅啦，所有屋苑。咁我哋依家上去睇下個示範單位先。OK， 依家係上翻我哋呢個33樓頂樓啊嘅實景示範單位呢一度。咁佢係2梯5伙嘅一個設計嚟嘅。呢邊咧有2戶，咁我哋一陣間睇呢度有2戶。後邊嗰度仲有一戶嘅，我哋由細睇到大先。呢度咧，首先我哋睇到0405戶型，呢個05戶型咧係65平方嘅2房，但係就冇做示範單位。咁佢呢個戶型咧同隔離呢個76平方嘅3房1衛咧係非常之相似嘅，但係就係少咗一間房間嘅啫。我哋可以參考呢一個。咁而且佢呢戶嘅有冇發覺？佢到時可以自己擺翻一個鞋櫃喺呢度喎。呢個76方嘅唔好咁大，咁完全係唔會影響到隔離啦。咁睇翻呢一個戶型圖先，呢個戶型圖佢一樣咯。咁我哋簡單一個 T 字形，同我哋睇到非常之傳統嘅嗰啲係一個標準經典戶型嘅啦，可以咁理解。咁咧我哋入翻嚟睇到呢個已經係全部見到嘅都係我哋交付標準嚟嘅，除咗嗰個冷氣啦。咁如果揾阿 Ben 買，阿 Ben 送你全部房間同大廳嘅冷氣。咁然後呢啲實木門、智能密碼鎖係3合1例牌交標啦。呢度咧入翻嚟可以睇到仲有一個玄關鞋櫃。咁其實4-3房嘅話，呢個櫃唔算話非常之大咯，但係我覺得夠用嘅啦。呢啲咧都係交標嚟嘅，做得都算比較好。咁然後嗱呢度呢個位咧都係比較深嘅，完全係夠擺個鞋落去，唔會話嗰啲創意樣板間做到咧細縮細版嗰種咯。咁行翻嚟呢度係一個廚房，呢度一個 U 型廚房，76方3房，咁就係中居啦。有冇發覺佢呢個廚房位好似同呢個門一埲牆褪到出邊去啊？因為佢呢邊佈建呢個位置係天井嚟嘅，咁發展商咧就可以利用翻同我哋就好打晒出去，屬於贈送嘅面積咯，唔計入產權佢嘅。咁樣嘅話就係比較實用啲啦。有一個大明窗嘅位置，望翻出去咧視野採光都係唔錯嘅。
咁然後咧，包括我哋灶台啊、油煙機啊、啲櫥櫃啊，都係做好嘅啦。仲有消毒櫃啊。雖然依家單價平咗啊，1萬零蚊，但係咧交付標準完全唔會減配，因為呢個樓盤高峰時期定位2萬幾蚊，佢做嘅呢個標準都係以2萬幾蚊一平方嘅樓價去做嘅。我覺得性價比可以話係超高啦！而家嚟我哋嚟翻呢邊咧，睇翻個露台。嗱，呢個露台望翻出去，哇幾開闊啦，視野幾唔錯啊！前面就係啱先我哋一開始開片嗰度啊嘛，行路過去都係幾分鐘。市民藝術中心啦，遠處嘅話，好似依家高層喺33樓。咁今日比較大霧啦，如果冇霧嘅話，可以望到小海景同埋紅鶴大橋橫琴嗰個方向嘅。咁我哋再入翻嚟睇翻休息區。去呢度到時擺間餐台，4人餐台空間，我覺得 OK 嘅啦。過翻嚟，首先我哋睇個由主人房開始睇，呢個係主人房，擺翻一個米5嘅床。雖然唔係話非常之大咯，但係呢間房算係大啲，到時呢度可以做個衣櫃啊嘛。過翻嚟呢度就係第二間，可以作為客房。呢度咧可以自己做翻一個榻榻米咯，因為確實嘅佢啲房間唔會話非常之大，佢始終76方做個4-3房。然後呢度最後一間雜物房啦，或者係預留翻一間客房啦，咁樣都係 OK 嘅。擺個米5嘅床就有啲勉強啦，可能要擺米2嘅床或者做榻榻米。然後呢個係3段式嘅乾濕分離工位。咁呢啲鏡櫃、洗手盆呢啲馬桶見到嘅都係膠標嚟嘅。入翻嚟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淋浴區，空間位都算係咁，咁都有一個超大嘅明窗啊。佢每間房咧，啲採光都係唔錯嘅。呢個就係76平方，目前可以見到最細嘅一個戶型啦。因為65嗰個啱先講到係未有開場，咁65嘅戶型其實就同呢個你相當於理解成減咗一間房間就 OK 啦。咁然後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91方嘅，咁佢都係一左一右嘅。左手邊呢戶咧都係77方嘅3房1個衛生間。咁呢一個咧係我哋91平方3房2個衛生間嘅。咁呢度一樣啦，門口自己呢度可以做一大排嘅鞋櫃嘅。咁咧你就唔好要擋住呢個消防栓啦呢度。咁都有一排嘅一個明窗位咯。咁對面嗰度係我哋一個消防梯嚟嘅。我哋嚟入翻嚟睇翻個戶型先。呢一個單位咧係我哋創建樣板間。咁咧唔係交標，但係戶型上冇乜太大改動嘅。實木門、智能密碼鎖同啱先嗰啲一樣。咁入到嚟呢度咧，就係一個 U 型廚房。呢個廚房嘅話90方，我覺得係偏細嘅呢個廚房。雙開門雪櫃係擺唔到咯，擺個單開門雪櫃。咁一樣小毒櫃啊、抽油煙機啊呢啲都係我哋交標嚟嘅。呢度一樣有大大嘅明窗位，都唔會話好似嗰啲對住啲天井咁暗咯，採光都係唔錯。咁我哋嚟翻呢邊就係大廳啦。呢個大廳開間咧係3.6米嘅，通出我哋一個露台。望翻出去嘅景觀都係冇遮擋，超開闊。因為依家呢個示範單位係33樓，其實就算低層10零樓呢啲都冇咩太大遮擋嘅啦。望翻去咧，同77嗰個景觀差唔多嘅啦。嗱，隔離嗰度又係睇住呢個市民藝術中心華發商都啦，包括樓下呢度呢嚿咧都係商業嚟嘅。咁依家未招商嘅，如果係到時招商引進晒，就會旺翻好多咯。咁望翻隔離嗰度嗰個都係自己嘅地塊一個泳池咯，可以睇得到。咁一樣，遠處高層可以望海景同望紅鶴大橋嗰邊。咁入翻嚟睇翻休息區，呢度係一個餐廳位，空間擺個4人餐台啦。咁然後入翻嚟休息區咧，我哋嚟翻呢邊一個乾濕分離工位，見到嘅咧都係交付標準鏡櫃呢啲 OK。呢個空間位咧都係比較夠嘅。佢呢種洗手間冇做嗰啲飄窗位咯。依家因為好多嗰啲新代嘅住宅啊，為咗利用偷啲空間啊，就盡量會每個房空間區域都佈一個飄窗位置。咁呢度咧就冇嘅。咁過嚟翻呢度就係得房間有飄窗。咁呢度我覺得咧，佢個戶型個飄窗位個開間有啲細啦，同依家最新啲住宅嚟比，確實咧輸蝕咗嘅。因為依家大部分啲飄窗人哋都係大採光噶嘛，咁佢呢度細細地咯。咁呢度空間都係 OK 嘅，擺米5床啦，3邊落床啦。嚟翻呢邊咧，兒童房、公主房。呢度嘅房間其實都唔算話非常之大，勉勉強強咯，我覺得。入翻嚟呢度就係主人嘅套間啦，呢個套間都算 OK 嘅。
佢每個套間又好，衞生間都好，嗰啲明窗嘅採光都係唔錯。呢個主人房一樣啦，擺得落尾5個床啦。咁一個飄窗台啦，望翻個景觀南向，同嗰個陽台嘅朝向係一樣嘅。呢個係91方3房2衛。咁咧，我哋睇翻隔離嗰個89平方嗰個戶型，89平方個戶型咧，我覺得個人最中意嘅，而且賣得最好。價錢嚟講咧，都係比較貴嘅，冇做特價嘅，因為佢係南北通啊。嚟我哋嚟呢邊，仲係獨門獨戶啊！嗱，過到嚟呢度89方，自己一戶嘅公區呢度走廊，但係呢度就擺唔到鞋櫃啦，因為佢左右兩邊唔係好多空間位，但係佢呢度有一個明窗位，採光非常之唔錯啦。咁然後呢度係一個走火通道嚟嘅。咁正常一般冇乜嘢，人哋都唔會嚟行呢條路嘅。然後咧入翻嚟睇翻我哋嘅戶型圖，戶型圖喺呢邊89方，非常之方正喎，而且南北通係好少有嘅，而非常之難得嘅一個戶型嚟嘅，所以佢賣得好好，而且超方正，一躍門玄關位。嗱，入邊3間房，2個衞生間。咁一入門咧，呢啲交標唔講啦，嚟翻呢度佢有一個入到嚟可以睇一睇，呢度有一個飄窗位嘅。咁到時關咗門坐喺呢度換下鞋咯。嗱，呢度鞋櫃，呢啲係交標嚟嘅啦，見到嘅。然後一個南北通嘅大廳，超級舒服，所以佢呢個係賣得單價最貴，賣得最好係有原因嘅。因為如果你依家想要南北通嘅戶型，喺市面上大部分要去到100平方以上啲戶型先俾得到你，但係呢度咧佢89平方90方唔到就有啦。咁望翻去一樣係冇遮擋，對面嗰度咧就係一個寶龍城嘅商業商場咯，咁都係未開業嘅。其實呢一個地段咧，無論商業或者係公園配套啦，同埋我哋呢啲民生所需嘅市政大樓啦，辦啲乜嘢事啊，或者社保啊，都喺周邊，基本上幾分鐘就可以滿足得到啦。係啦，唔記得講呢邊餐台位同埋北向露台。北向露台呢度有一個大飄窗位，其實我覺得可以設計成一個吧台位咯，將呢個餐台拍到嚟呢邊墊下去。其實呢度又可以坐人，嗰度仲可以坐到幾個人，人多嘅話就可以咁設計。呢度係一個 U 型廚房，呢個廚房唔係話非常之大嘅，又係中規中矩。咁嗰度預爐單開門雪櫃位，咁交標咧有趟門嘅，呢邊見到嘅櫥櫃，除咗拎得走嘅嗰啲啦，其他固定咗嗰啲都係交付標準。咁入翻嚟再睇翻我哋休息區呢邊咧，首先見到嘅乾濕分離嘅工位過一個就得啦。其實同啱先我哋睇嗰啲戶型大細一樣嘅咋。咁嚟到呢度一間書房啦，呢度間書房做麻雀堂啦、兒童房啦。對面咧呢度可以作為長輩房，呢間房會比間書房大啲。咁呢度一個尾5床啦。咁到時呢度擺一個衣櫃就會顯得比較窄啦。到時唔要嗰個床頭櫃咯，我覺得床頭櫃嗰邊唔要，將呢個床拍到呢邊嚟，咁衣櫃嗰度就會稍微褪啲空間出嚟。主人房都可以走到南北通，佢同呢個廁所形成南北通咯。擺個尾5床，一個套廁同埋呢邊。咁呢個戶型真係89方嚟講冇太大可挑剔嘅啦。咁就係我哋今日要睇嘅戶型就睇完啦。唔知大家對邊一個戶型比較感興趣咧？咁我哋今日睇嘅戶型咧，全部主要都係3房為主啊，無非咧都係3房1廁定係3房2廁嘅區別啫。咁如果你想一個3房嘅單位，我個人建議啊，肯定係揀翻個2個衞生間嘅，會好用翻好多啊。無論咧你係到時嘅一個出售嘅二手市場定係租賃市場嚟講咧，2廁始終都係最受歡迎嘅一個戶型嚟嘅。除咗你想買個2房，但係咁啱呢個3房1衛嘅戶型銀碼咧啱你心水，咁你可以作為多一間房嚟做衣帽間，就會闊落翻好多噶啦。咁咧加上再總結翻我哋嘅呢個價錢嚟講啦，依家咧如果早期有了解過航空新城 A 片區嘅話，應該咧對呢個價錢嚟講會比較吸引到你啦。依家總價90萬就可以喺呢度買個65方嘅2房咯。咁一個108萬就可以買到一個77平方3房1衛嘅戶型。咁我哋130零萬咧就可以買到一個90平方3房2個衛生間嘅戶型啦。包括我哋最貴嘅呢個戶型啦，89方南北通嘅啦，咁大約咧都係156萬嘅總價就可以上車啦。
咁咧之前呢口價咧喺湖心路核心啲嘅位置，想揀個靚啲嘅樓盤，估計都有啲掹水。但係依家推出咗特價嚟講，真係非常有吸引力，值得你過嚟睇睇嘅。講緊依家最傷心嘅咧，都係早兩年買呢個樓盤嘅嗰啲早期嘅業主啦。咁咧可以話依家佢就算想放二手樓，都係要大出血咁滯嘅啦。咁我哋今期內容就睇到呢度。如果想了解更多詳細資料嘅話，可以 WhatsApp Ben，我哋下期再見。